睇片之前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今次要食嘅壽喜燒餐廳係喺東京站附近嘅，喺丸之內中央口出咗之後，行大概10分鐘就會到達。間餐廳係喺丸之內 break 入邊嘅，地址我就會放喺資訊欄。3樓就係我哋嘅目的地啦。我哋一開始呢，就喺網上邊 book 咗位。作為有品德嘅人 ，book 咗台係一定要早到嘅。夠鐘嘅時候，職員就即刻為我哋帶位。我哋好彩咁被分發去咗一間細房仔。間房入邊有2張4人台同埋1張2人台嘅啫。上網 book 位嘅時候呢，已經嗌埋嘢食噶啦。台面呢，就有我哋當日嘅 menu。首先出場嘅係頭盤，佢係一塊牛肉包住蜜瓜，個蜜瓜係好甜，超好食，同個牛好夾。跟住出場嘅就係和牛燒牛肉啦，佢係有少少醬汁同埋有滑沙比去點嘅。呢個就相對普通少少，油脂又冇乜，牛味又唔太重，兩頭唔到岸咁，有少少失望。食完2個前菜之後，主角終於登場。當時嗰個職員係有講過呢2隻牛係咩品種嚟嘅，我淨係記得其中一種係嚟自3重縣嘅。之後個職員就表演夾起個蛋黃，一隻蛋黃要好靚先可以成功夾得起噶。夾完之後就開始打蛋俾我哋啦。全程都係唔需要自己落手噶。打完蛋之後呢，佢就會開始煮嘢食。首先佢就燒咗3塊牛俾我哋各自每一個人。呢度就俾大家睇下佢點燒啦。除咗燒之外，佢仲會落啲秘製醬汁去提升個味道。燒嘅呢一嚿牛就會用頭先佢打完嘅蛋去點嚟食嘅。塊牛係勁掛蛋汁，加埋頭先佢嘅秘製醬汁。食落去甜甜地又滑滑地，入口即溶，超好食。各自食完一塊燒牛之後，佢就會開始製作壽喜燒嘅環節。首先佢就鋪咗啲冬菇、芋絲、豆腐喺底先，之後就加啲生菜同埋蔥。當頭先啲配料去到咁上下，佢就會再加2塊牛上去。同埋開始反轉頭先一開始放嘅冬菇、芋絲同埋豆腐，之後就喺煮緊嘅期間，俾我哋影一張未熟嘅相先。影完之後，佢就繼續煮啦。之後就落金菇、紫蘿蔔、蔥同埋紅蘿蔔。煮到差唔多嘅時候，佢就落埋剩翻嗰啲牛啦。我都唔記得咗總共有幾多塊啦。睇片呢，就見到佢落埋嗰8塊。最後放埋啲擺盤嘅葉，再夾翻啲菇、紫蘿蔔、紅蘿蔔喺面，就完成佢今次嘅藝術品啦。睇佢煮嘢食就好似睇表演咁，唔止嘢好食。成個壽喜燒煮完出嚟，仲好似成幅畫咁添，咁就梗係唔會浪費頭先嗰隻咁好嘅蛋，繼續點嚟食啦。配埋白飯，簡直係絕配啊！而壽喜燒嘅蔬菜都好好食，所有嘢都好新鮮，我哋一件不漏咁全部都食晒啊！最後就飲埋個日本清湯，正常淡淡地嘅湯，個植物就冇食，因為唔太啱胃口。11點入座，50分鐘內呢就食晒所有嘢啦，都真係幾快。最後埋單呢就26,400 yen 3個人，平均每人係8,800 yen。有興趣嘅朋友記得要試下啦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